又讲一讲去下一个情况台，又麻烦你分享一啲图片啦。好，其实点解我哋成日讲嚟讲去都要叫大家行多步去配合特区政府？因为个香港你哋有份嘅，即系讲真，香港爆到七彩关我鬼事啊？唔关我事啊！啊，就系有啲人就话，呀，就系唔关你事，所以你先支持特区政府咁样。唉，唔系嘛？你哋点解去香港啊？就不停咁反政府，对你有好处吗？冇好处噶噃，可笑至极。系啊，好呢啲相就呢张呢啲相咧，呢张相咧就系一间超市嘅门口嚟嘅。嗯，咁就系BNO 祖国吓，即系旗下嘅产业啊，牛奶公司，牛奶国际旗下嘅一间铺头。咁呢间系高档超市嚟嘅，呢间咧就喺澳海城，有一个网友提供嘅。咁嗱，呢张相有啲旧噶啦，我专登唔摆出嚟嘅。但系咧，我听过另外一个朋友佢喺澳海城住，佢话根本佢哋都冇摆 QR code 啊，即系佢哋到而家都冇啊。咁我而家确认唔到啊，希望佢哋咧就全线都摆，即系安心出行 QR code。因为你有地方摆特价牌啊，冇理由冇地方摆 QR code 嘅。就冇理由冇地方買 QR code， 即係好似呢張嘢換可以換咗佢啦。老實講，換做一個大大嘅 QR code 咪夠咪得咯。同埋你擺多幾個啦，即係好坦白講，即係你冇特價牌，啲人都會去買嘢噶啦。你超市嚟噶嘛，大佬啊，一蚊資訊價呢啲特價嘢啊，識得擺啊 ，QR code 咧就冇。即係你商界人士一人行多步好冇？點解唔放個曲咧？老實講。你放个曲啊，唔会赶客嘅。同埋你放多几个啊，可以根本你可以贴喺埲墙度噶。其实系咁呢度，当然亦都系澳海城啦。嗱，澳海城咧，佢唔系冇嘅，佢有，但系个 QR code 好细，同埋咧佢唔系个个出入口都有。嗯，咁所以咧，即系都希望商场咧都系加翻 QR code 啦，即系安心出行，好嘛？即系你好我好大家好啦，商界系咪先？即系大家做生意都系你好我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噶啦。吓，同埋喺商场入边嘅铺头，其实都应该每一个都装翻个 QR code 嘅。嗱，佢唔系全部都有嘅。啊，呢一个就睇唔清楚啦。吓，即系其实点解要开？终于都要开维康名咧。啊，唔好意思，我哋而家都嚟到呢度都要开佢，呢一节就要开佢。点解要开佢？因为太过分。啊，系太离谱啊！全线都冇嘅，白冇嚟嘅呢个系。即系我有个今日有个网友佢就话。啊，惠康啊，全线白毛，乜都冇喎，系啊，做得好差喎、啊、呢方面，冇配合。喂，你唔系即系你系咪你想搞乜嘢啊？吓、啊，怕赶客啦，系咪啊？放个 QR code 啊，客已经少噶啦。嗱，呢个就系 Teresa 女提供嘅，佢就话佢冇影相啊，但系唔紧要啦，我哋讲少少。百佳一田有安心出行，门口有出手液，百佳仲有埋机量体温。百佳仲有保安员提客人量体温，惠康系乜都冇，呢个系观塘嘅超市啊！喂，唔好咁样啦，即系其实阿、啊、成哥咧，佢系有成本嘅，你唔好觉得成哥冇成本，成哥提供呢啲嘢全部都系有成本嘅。你哋惠康啊，即系 BNO 祖国旗下啊牛奶国际嘅公司啊。你哋搞乜嘢？怡和旗下牛奶国际，你哋搞乜嘢？佢发紧梦，到依家即系你超市嚟嘅。其实讲真，即系我知道做生意唔容易啊。但系喂，你有冇搞错？即系你哋旗下嘅嘢全部都乜都冇嘅。嗱，71唔会有啊。即系我啲朋友都话71唔会有 QR code 噶啦。啊，冇安心出行嘅。喂，成堆人聚咗喺度等俾钱，成 Q 人喺度。啊！排队嘅时候嘟个 QR code 有几难啊？吓、啊，系咪啊？好容易做嘅嘢啫嘛，你摆个 QR code 唔使强制啊，暂时唔使强制，你都做咗先啦，好唔好啊？即系每个人行多步啦。喂，抗疫系要自动自觉配合噶，系咪啊？即系我话俾大家听啦，即系我有个朋友咧，佢又好似我咁啊，做小生意嘅，佢自己嘅。
公司门口咧，其实冇人去佢嗰个公司噶啦，即系而家系，因为佢做嗰啲嘢咧就系出去做嘅。佢公司佢嗰个地址嘅门口咧都贴咗个 QR code 喺度，可以夺嘅。啊，咪应该做呢啲嘛？啱唔啱啊？系咪啊？即系你有可能有人嚟嘅地方，你就要加翻个 QR code， 就系咁简单。啊，好啦。台友麻烦你再向下一啲，这个入口即系而家睇得到，这个入口就唔齐嘅，个 QR code 佢唔系冇，唔系完全冇嘅，即系佢系有嘅，即系呢个就呢、这个都系澳海城呢度就有一个啦，佢有一个呢边系有，系所以其实呢啲系要贴大个啲，同埋咧就系、是、应该咧就系、是、要俾大家睇清楚，即系呢要夺噶啦，即系大家其实你记录翻个行踪啦。大家有帮助啊嘛，系咪啊？客运啦，重量有嘅话，有贴嘅话，贴得明显啲、当眼啲、放大啲、啊，可以话呢啲系需要做嘅。你唔好成日下都要等政府啦，真系噶。系啊。而有啲商铺到依家都仲未贴咧，本身佢你唔信个疫情啊？定系话政府唔逼你都唔肯做咧？系咪要咁嘅态度咧？或者强制又系伤和气嘅？系啊，面上强制又系伤和气。强制又是伤和气、就是啊、即是你是要合作，你商界你到今时今日都还不贴的话，不明白他的考虑是什么，老实说人人都贴的底下你又不贴，你就为了个小小利益、啊、我这间呢不用夺的过来买吧，不是这样吧我夺开的我去哪间都会夺的啦，还反而见到你不贴安心出行，还可以怀疑多你，究竟你呢间嘢对嗰个公司嘅安全系咪仲在意嘅咧？即系惠康咁样都仲唔放嘅话咧，就话有，但系冇人扫。其实冇都要摆咗喺度先。其实摆喺度都要摆喺度噶啦，系要摆喺度。我哋讲咗好耐啦，专登都唔开公司名啊。最初睇下你哋有冇做，有啲有做，但系做得太慢啦，即系冇办法，我哋都要出嚟讲，唯有就系咁啦，吓、啊。咁啊，萧峰萧咧就系24号起咧，超市都要 QR code， 边间冇就投诉佢。咁其实嗱，即系呢一样嘢，你哋早做咧就好过迟做吓，即系唔好要政府逼你先。唔好要政，而家系逼咗噶啦吓。其实24号起超市都要有，但系我哋想早啲。个问题就系而家系2月9号咋，嗱政府系俾咗时间大家去行，但系即系我哋其实呢一样嘢咧，我哋讲咗一段长嘅时间噶啦。1月啊，甚至系上年已经有讲噶啦，吓、啊，所以好惨嘅嘢就系咁啦，吓、啊。咁啊，先啲张咧就话牛头角有男子拒绝打针，吓、啊，挥刀伤母亲同埋胞弟，咁啊，哎呀，唔系啊，应该我哋做呢啲咁惨嘅事，应该再讲啦。好啦，嗱、啊，即系其实仲有一样嘢咧，就系、是、啊，呢啲群聚嘅活动咧，最好唔好搞咯，吓、啊，即系。冇必要唔好群聚啊！同埋咧，真系有机会群聚嘅地方，唔该你摆翻个 QR code 喺度啊！即系点解咧？嗱，下一张台样好嗱，呢张咧就系有个网友喺葵涌影到嘅啊！咁呢间嘢咧就门口咧成日都有好多人喺度嘅，而且咧就冇安心出行 QR code 嘅，远睇系嗱，我实际有冇我唔知，但系佢就聚集咗一班人喺度，长时间都系咁嘅呢间嘢系。佢做咩咧？排队有金汁啊？得意嘅。长时间都有人喺度，有佢嗰啲政策文件啊、文宣啊，但系冇安心出行 QR code 嘅，可能睇唔到啦，我唔知啊吓。但系政策文宣就绝对多过安心出行 QR code 啦。嗯。啊喂，自动自觉配合下好唔好啊？好啦，下一张有冇仲有冇啊？冇啦，冇啦。其实我仲有三张嘅，另外咧就讲系仲有三张。嗰三张相咧就咁嘅，有个网友喺康怡广场嘅新鲜生活嗰度影嘅。哦，新鲜生活。佢喺三个门口咧、哦、都冇 QR code 啊，不过好彩咧就系恒隆喺商场好多地方都贴咗 QR code 啊，咁。而家咧，即系喺嗰间超市入口不远嘅地方都可以扫，
咁咧就好过初时揾嚟揾去都冇得数。即系呢间啦，佢嘅讲法系，系啊。其实你有门口有咁多位摆特价咧，你就摆个 QR code 系一啲难度都冇嘅。我只能够咁样讲，即系你起码个 QR code 咧有翻嚟而家做特价嗰啲咁大个。点解呢？因为其实喺外国都系咁嘅，就系嗰啲以前摆特价嗰啲嘢，佢就 BQ 咗，佢就全部搬晒做摆 QR code， 系好大幅嘅。最初嘅时候唔系强制数嘅，你知唔知啊？最初嘅时候咧，佢系要求一定要有 QR code 啫，但系呢度嘅即系超市啊点咧，佢就印好大嘅，印 A 1嘅最少，有啲人系印，有啲超市系印 A 0添，成个 QR code 系 A 0咁印出嚟嘅。咁所以喂，大家帮下手啦，每个人行多步。其实政府冇规定要 A 0 QR code 噶，冇规定要A 1 QR code 噶，冇噶呢度系。但系你做生意嘅人咧，你一定要尽翻啲社会责任。点解啊？因为你超市生意咧喺疫情之下已经好好做噶啦，政府亦都有俾津贴你哋，系咪啊？行多步都唔肯嘅，即系好似牛奶国际咁样，其实系唔啱数嘅。政府又有津贴俾你哋嘅，之前疫即系防疫抗疫基金又有俾钱噶嘛，我记得，即系超市生意好到不得了吓、啊。其实疫情生意其实系好做咗嘅，对于超市嚟讲，点解行多步都唔肯呢？做多少少嘢都唔得呢？唔系咁好咯，我嘅睇法就系、是、吓。啊咁啊 ，Ada 36 chan 就新先生会系百佳，咁所以即系我哋都唔系完全冇建议啦，即系我哋而家我哋好公平嘅，即系我哋啲网友见到啲乜嘢，我哋就讲翻俾大家听。即系嗱，其实新先生会咧，其实有你俾第二张相大家睇下台阳，好，其实有一张相咧，应该咧就系影到个 QR code 嘅，但系好细个，系嗱下一张，唔同啊台。唔紧要，唔紧要，因为台阳个电脑有啲慢嘅。系啦，个边嗰度系睇到嘅、哎，有个 QR code 喺度，但系系唔系？但系系唔系？我唔敢讲啊。呢个系咪？佢有个 QR code 喺度嘅，系啊。嗱，好细个啊，但系个问题系，即系呢个就系、是、大家点样配合嘅问题。即系啲商界，喂，大佬，冇错，印 A 零 A 一系贵，或者印 A 三都系贵，但系你横掂都系印嘢噶啦，系咪先？喂，你唔好同我讲你咁大间公司 A 3 printer 都冇、啊，你印 A 3已经好好啦，啱唔啱啊？即系你唔系就一系就印 A 4咯吓 ，A 4就细啲，即系而家你印咗 A 4但你印 A 3都 double 啦个 size， 啱唔啱啊？系咪啊？啊，严格嚟讲又唔系 double 嘅，严格嚟讲就系、是即系放大咗70%嘅吓，那个 size 又唔系 double 啦吓，但你印。印 A 3其实都好多啊。咁 Lambo Wong 咧就话本地确诊1153宗，而家梗系即系有好多人喺度闹啦，我哋都知道。但系即系其实咁嘅疫情咧，唔系特区政府造成嘅。而家有啲人话特区政府造成，不断将个责任推向特区政府，实际上系人人有份嘅。个社会系人人有份嘅，大家行多步啦，好唔好啊？咁啊，何苦咧就话 A 科够用啦，我公司就 A 科 ，A 科嘅话你贴多几个啊？啲啦，系啊。你点解要贴多几个咧？就系、是、啲人入去之前，如果要排队入去超市咧，见到就扫系啦。咁啊，Dicky Lam 就话太大又唔得，香港街道问题。咁其实咧就咁嘅，你贴喺埲墙嗰度咧，你贴大个啲都 OK 嘅，即系你贴 A 3啊，都唔系真系好大啫，吓、啊。咁啊 ，Ben Chan 817 Ben Chan 咧就话，寻晚特意去楼下商场惠康睇下，仲未见贴安心出行。其实呢个我哋讲咗好耐噶啦，系要大家都系要做多一步啦。咁啊，有个叫做 Y 蚊娘嘅人咧就话，全部都系藉口。咁究竟你讲边啲人系即系藉口咧？唉，你个讲我哋讲嘅嘢系藉口啊，定系而家唔帮手做嘅人系藉口咧？啊，讲清楚啲好少少啊，咁啊，
歪文亮就话大陆 A 零都系只系十几蚊，所以咧歪文亮就叫人哋放大啲嚟放嘅。咁啊，唔好意思啊，我头先睇唔清楚你嘅留言啊，对唔住歪文亮，我而家喺度就误解咗你嘅意思，因为歪文亮都话想做咧点都可以做，唔想做咧就咩都唔得吓。咁呢个系印大少少，其实系可以嘅。我嘅睇法就系咁咯，放眼啲、清楚啲吓、人哋远啲嘅人都可以 scan 啦。系啊，咁Jojo 呢啲就话韩国超市咧摆一排 scan QR 机加 check 体温喺入口先至可以去 shopping。其实咧，我哋疫情嗰阵时爆得好劲咧 ，Delta 爆得好劲嘅时候咧，红色警报嘅时候咧，就系会咁做嘅。佢就有个人守咗喺个超市门口帮你度体温，跟住咧你要排队先可以入去。那个超市咧个人流限制咧系好严谨嘅，一个人出跟住先至入，一个人入嘅，系咁嘅。咁即系香港，其实呢啲嘢迟查要唔要做？其实做超市嘅人咧，其实自己要考虑，其实要考虑一下，即系究竟你要唔要，即系再做得紧一啲，即系入铺头入边嘅人数，你要有个限制喺度吓。咁啊，Ada 咧，三啊六 chan 咧就话蓝田汇景百佳咧就冇安心出行，我谂咧可能系店铺经理嘅安排，咁我唔知啦，呢、這个就吓，咁 Elsa 听就话 A4 就 OK， 应该放贴三个就够，其实多几个冇所谓嘅，你即系最紧要就系啲人方便嘟啊嘛，系咪先啊？咁啊，艾文亮咧就话大陆咧都喺全部超市门口要测体温同扫 QR code， 绿码有口罩提问先至可以正常入。咁其实就咁嘅，即系内地系要扫场所码，有好多人就话内地系有追踪功能就掂，其实从来都唔系嘅。呢个系佢哋系好离谱啊！佢哋有班人根本都唔知道内地做乜，佢就话要学内地吓。呢个系好可恨嘅情况嚟嘅吓。咁啊 ，MyTubeView 就话你估佢哋冇做验十九咁，其实应该会做嘅。其实系咁 ，Lambo Wong 就话张医生话好多家庭团聚，中招一定系噶啦，而家。而且佢哋啲家庭系人数好多噶，几十人噶，黐线，唉，好惨啊！咁啊 ，Virginia 井咧就话我十日前发咗电邮俾惠康嘅顾客服务部，要求佢喺门外张贴安心出行，但系而家都未见到。其实嗱，我哋讲嘅时候咧，已经系差唔多一个月前噶啦，但系都冇，应该唔止一个月前啊！我哋讲话呢啲所有嘢都要装安心出行，应该好耐之前，好耐啦，好耐啦，好耐之前噶啦，都唔系。一朝一夕讲啊！我同你讲都唔系一朝一夕讲嘅吓，所以大家都系要帮下手啦，好唔好啊？咁啊 ，GCP 啱就话又有两个人冇打针死咗，咁其实我唔知喺边度啊？边度啊？即系呢个我唔知系咪香港啊？即系两人冇打针死咗，我唔知系咪。因为两个人冇打咁样死咗，我唔知系打完之后死啊，定还是冇打而死咧吓？打完之后死系咩原因死咧？啊，唔知头唔知路吓。系啊，嗱，咁啊，听唔听咧就话系啊，马来西亚一段时间超市入口都有限制人数、门口扫码、探体温有出手液，收液就一定会有嘅，呢个系咪都应该有？Barry Kwong 就话香港咁，如果两人冇打针死咗，咁惨嘅呢个系我哋用咗成年时间叫人打针吓，系、一开始有疫苗已经叫大家去打噶啦吓，所以系好麻烦嘅。Johnson Cito 就话识条友入街市举起部手机扮扫码，话怕收到通知要去强检。咁我话俾你听，呢啲人系好傻嘅，你唔好呃自己啊！你做呢啲嘢系你做呢啲嘢系呃自己，点解呢？一定会知道你嗰个出行记录完整嘅，一定会知道的。我举个例子，如果政府要踩上嚟嘅话，真系政府要踩上嚟嘅话，好多人都唔得掂啊！GCPN 就话咧，张医生啱啱公布，咁咧留医嘅死咗两个人，冇打疫苗染疫死咗。我哋讲咗好耐噶啦，我哋讲咗好耐，但系我哋人微言轻啊！你睇下人哋洞房元宇宙几劲。叫人不要打疫苗啊！基本上是出到啲题目是吓到人哋唔敢打疫苗嘅，咪而家咪害死人咯。
开心啦。佢唔会啊，佢唔会，佢唔会，佢唔会介意啊。佢而家仲好有两单新闻啊，有两单新闻啊。我话俾你听啊，佢仲有两单新闻可以做啊。佢话政府抗疫不力啊，搞死咗两个人啊。林郑月娥杀人集团，佢都敢够胆写啊。系啊，可以噶。因为呢个即系何志光敢讲啊嘛，林郑月娥杀人集团啊嘛。你估洞房唔敢讲啊？佢肯定够胆讲啊！话俾你听，何志光够胆讲啦，真系。好啦，咁啊 ，Derry Ann 就话咧太多刁民啦，要啲退休警察翻嚟先帮到，一般文职搞佢哋唔掂。其实仲讲乜嘢全民强检？一栋楼啊，几个嗰啲麻烦友，你已经麻烦啦。系啊，好似头先我哋播嗰条片咁，一个。一位女士，鬼殺咁嘈，你就已經係有排你有排你煩噶啦，一個咋，已經可以搞到好頭痕噶啦。萬一啊，萬一就演變成十個嘅話咧，十個嘅話要就要出呢個嘅嚇、啊，要防暴警察噶咯喎，隨時幾麻煩啦、啊。即係呢啲刁民就係麻煩製造者嚟嘅，絕對係。现在咁嘅时势，你仲喺度制造麻烦，搞咩啊？吓，香港人系啊 ，Man Yuan 就话啦，咁嘅嘢，唔好意思 ，Man Yuan 又讲清楚先。Man Yuan 佢话咧，蓝田背景百家有 QR code， 头先有个网友话冇，咁而家有个网友就话有。咁嗱，我觉得咧，点解会有咁嘅情况咧？就系摆得唔够多，同埋唔够清楚个位置咧，就唔够当眼。其实摆翻去当眼一啲嘅地方啦，唔该，好嘛？啊。咁啊，輝日二浪薯片就話針後人亡危害大過反送中，咁因為你反中亂港咧，國安法可以治你到啊嘛。個問題係你報針後人亡咧，你冇法律可以治理佢嘅，其實係嚇。咁啊，長at洞長at唔係洞房啊，對唔住，長at香港洞房報唔肯打針，揮刀斬人單新聞又係用谷針嚟報，佢哋不嬲都係咁噶。之前不是谷針害死人咯，有個叫葉太啊嘛，我都記得好清楚。嗰、那個葉太佢先生咧就係做校巴司機嘅。咁特區政府要求做校巴司機嘅人要打針，打針接種。咁接種疫苗，跟住佢先生過咗身啊。咁跟住佢就賴政府啊嘛，呢、這個葉太係好離譜嘅。咁啊，泰加优就话洞房有个评论员又出文讲打疫苗冇用，咁呢啲叫做咩啊嘛？个人评论啊嘛，呢啲冇问题嘅，佢哋而家觉得系啊，呢啲系言论自由啊嘛，吓咁啊 ，Elsa 听就话刁民一个都嫌多，佢哋会一呼百应，冇错。而且呢条片头先我哋播咗俾大家听，嗱喺我哋呢啲正能量嘅人接收咗之后咧，就会好反对呢鬼阿姐嘅做法，但系咧真系好不幸咧。这个社会上有些人收了这条片是会好觉得阿姐做得好的是会模仿的你说死不死是你说大不大镬好大镬的咁易啊是啊咁啊烧米饼就说算一栋楼有这种师奶全港这么多栋楼都不知道怎么处理所以我们都讲过给大家听真的是处理不到防暴警察来到都不行你对住师奶冻在这里真系冻喺度，啲师奶咪软皮蛇咁咯，跟住呢个同你嘈下咯，咁呢个要讲下啦，吓呢啲 SYT 就话好多间 taste 都有 QR code， 咁一定系啦，非常好，系嗱 ，Windy Lam 好早前旧年清零嘅时候，社长已经每日都话老人家唔打针咧，疫情再严重嘅话咧，老人家会系先死嗰批噶啦，但系好少人理，我哋网嗱我其实我哋啲网友理咗就。即系救到人，即系恭喜你哋咯，就救到人嘅，或者你叫咗身边嘅人去打针，你就救咗人嘅啦。即系你信我哋所讲嘅嘢都系好，你应该系感恩啦，吓唔系感我哋嘅恩系自己感恩啊！啊好彩啊，冇信错隔离，信错啲假新闻。咁啊嗱，租业就话九巴啱啱宣布支持疫苗通行证，其实。九巴应该自己每架巴士，每架巴士都贴翻张 QR code， 系啦，系啦，每个座位都贴，每个座位都贴，系，每架巴士系有成本噶啦，呢样嘢我都同大家讲，呢样嘢有成本嘅，但系即系嗰啲企位啊，我相信咧都系要有人数要限制啊，上巴士嘅时候都要，即系我哋呢边新西兰咧就系咁嘅，
就每個位置都要隔開，唔可以都有限制嘅，就唔可以逼曬入去，企位都唔准企，咪等耐啲咯，等多兩轉車咯，只能夠咁樣。同埋係啊，同埋巴士開多幾部係要蝕本噶啦，但係政府可以補貼嘅。咁其實特區政府應該考慮一下，即係個補貼嗰度應該加翻少少，即係因為而家好多時坐疏啲。是啦，你宁愿呢就是而家喺疫情严重嘅时候你补贴多少少，即係港铁啊，我呢啲提议呢未必会有人考虑嘅，但係即係我都建议呢，港铁应该就可以补贴多啲，咁补贴多啲点呢，啲车开密啲。啊，即係啲车开密啲嘅话呢，咁人数就自然企得开啲，咁大家染疫嘅风险又低啲，即係巴士又系补贴囉，小巴都可以补贴，你本来而家坐19个位。咁咪可以補貼到淨係坐十條友嘅，咁個風險咪又降低囉，啱唔啱呀？即係你補貼下，咁有啲嘢即係講真，本身呢就因為嗰個社會應該已經上社會上面呢應該少咗人㗎啦，其實就因為而家疫情都幾嚴重，咁但係你再加返啲補貼，即係根據情況而定啦，當然係你點樣補貼政府呢個要度嘅，即係如果同意咗開多一兩班車，政府咪補貼翻開多班車嗰個成本咯。其實係可以咁嚇，咁大家多行幾步啦。即係有啲人就話唔係強制奪嘅，咁配合一下。因為其實私家醫院都唔係強制奪嘅，我話俾大家聽嚇。即係有個網友其實之前一早話咗俾我聽，私家醫院唔係強制奪嘅。咁樣嘅，其實呢啲係要大家行多步咧。即係香港係一個私營經濟好多嘅地方嚟嘅。如果你做生意嘅人咧，唔行多一步咧，是解决不到个疫情的。是解决不到的。同埋即是大家行多步呢，是你好我好大家好。因为如果你疫情继续蔓延呢，大家都没有生意做的，是揽炒的。这个是很重要的。那么吴林就说今天坐巴士都不少人感觉很危险。其实这样你坐巴士又不是危险的。你即系上车之前就出手液，落车又出手液，唔好掂个口罩吓，个口罩唔好喺上喺个车度。有时哎呀块面好痕啊，忍住咯，即系块面好痕，你拗咁样掹个口罩，其实就有风险噶嘛，系咪先？每个人行多一步吓，安全好多嘅。同埋而家即系注重一啲，其实个疫情其实系要靠大家嘅。我哋讲好多次噶啦，即系呢一样嘢，我哋都讲咗，起码都半年系。都不止半年了，其实讲了成年要打针配合呢，起码讲了两年所以都是希望大家要即行多步啦，好吗？